以下內容涉及粗言穢語，敬請留意。琴日講渣男，今日講渣女，唔係講渣女有咩行為，係講我呢個渣女點睇某一啲男人。我諗唔止我，身邊好多妹妹都試過同個男人三九唔識七，佢劈頭第一句就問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約嘛？即係問你打唔打啤？一般有禮貌嘅妹妹可能會答呀，黐線。這如果係烈女嘅，就回你一聲恭喜發財，然後掉頭就走。咁我呢個渣女會點答呢？打啤？你有幾錢啊？聽到呢度係咪已經 feel 到我渣呢？喂，大佬，大家初相識，唔好話你有冇性病，我連你貴姓我都未知啊！我唔同你講錢，唔通同你講感情啊？我成個人啊，由出世嘅奶粉尿片，到而家衫褲鞋襪化妝品護膚品唔使成本啊？憑咩覺得我會俾你白嫖啊？你話同人收錢打啤嗰啲係雞好 cheap，唔收錢同你打啤衰撚個雞咪仲 cheap？就當我真係肯唔收錢，打完啤唔通你會頒個獎俾我咩？你咪又係周圍唱我 cheap，咁我係咪都 cheap 噶啦？咁點解我唔收錢啊？仲有啊，邊個話你聽做雞好 cheap 啊？性工作者喺石器時代已經有噶啦，喺古代已經可以叫做一種職業，同你收1萬幾千去打份牛工係一撚樣噶。你憑咩覺得自己比人高尚啊？同你去食飯按摩時候要擺低錢係一撚樣噶咋？咩話？我都有份舒服，啱嘅，但係前提係你真係要生得好靚仔，技巧真係好好咯。但如果你真係咁好嘅話，開口約炮嗰個就係我，唔係你啦。仲問今晚得唔得閒？我而家就行得啦。服務若然係好嘅，俾翻錢你添啊！但你唔係啊嘛，生到成個 baby face 咁，我對你又冇感情可言，唔收你錢嘅外星人都嬲鳩我啦！真係咁想要嘅，一係俾啲心機學下打扮，學下溝通，學下溝女；再唔係嘅，俾心機揾多啲錢，安安分分去叫雞，唔好再成日開口埋口問人哋打唔打啤，上唔到就話人哋 cheap，話人哋扮上菜，好撚收家啊！我係9噏多個呼吸嘅渣女，無與倫比。我哋下次再